掂啊！河東，哇！應該以為我 Honey 就死得啦。好，呢邊。嘿，點啊？三位美少女，嗱呢3位咧就係美少女啦嚇。阿導遊話：你影相啊！我就係6街6嘢啦。去邊啊？你咪影啊！過嚟啊！你咪影啊！真係，嘿，人哋錄緊嘢嘛，點知你啫？大佬，你頭先係企喺度，係咪先？你過嚟，真㗎！追人佢同我影，你又行咗去嗰度，過嚟入埋啊！你睇下有個數字，而家錄緊啦。係啊，咁啊即係前冇錄到啦，咁我之前冇錄到。你撳咗依個 function， 跟住你要撳呢度，撳着咗佢，你一路錄緊啦，咁如果要熄咧就撳翻呢個。撳翻呢個熄啊。OK， 明白。誒，唔該曬你，咪嘥咗我頭先所有嘅嘢啲陰功。不需要很大风，因为它这个一片一片很轻啊。微风可以。那个是一个老鹰，那个也是。喂，而家先錄緊啊，要撳影相嗰個掣啊嗱，而家有數字跳緊㗎，錄緊㗎啦。啊，頭先所有錄嗰啲全部廢話。佢呢啲可能都係真事。啊，咁啊再嚟個嚇，嗱呢個咧就係靚女 van van 啊嚇，嘿嘿幾靚你睇，嘿呢個就美少女嚇，美少女攞個背得住我啦，呢個真係好冇禮貌呢個真係，呢個咧又潑辣又惡死嘅嚇，Y Y 啦，都係屬於美少女一族，嚇都係屬於美少女一族。你介紹我都。係。介紹隻巴辣啊！大聲婆，嗱呢個咧就係全城最肥嘅，呢個就係你老婆啦，你睇幾肥？胸前偉大喎，佢話，你話係咪啊？你講啦，個胸前偉大嘅。哇！整佢點樣批啊？嚇？咩？佢哋一群嚟咗，等於兩份。點解？介粗口啦，又話人哋爛口。唔係，呢個係美少女，爛口咧就係叫 Van Van 係俾佢個代名詞。咁其實咧喺我心目中係一個美少女嚟嘅，都好溫文有禮嘅。佢唔巴渣唔潑辣嗰陣時嚇。唔使咁近鏡嘅，你使影得我唔靚啲啊？係影靚啲，離遠少少啦，擰翻個鏡頭嚟。哎呀，喂，真係唔差喎！唔係喎，遠鏡好靚喎，衰鬼。真人都好靚㗎，你望真啲。真人爭少少啦，couple 靚少少啦。嗱呢個美少女啦，不過咧唔好咁大個口笑啦，衰婆係啦，嗱而家唔差啦，幾好。嗱而家呢個咧就 van van 啦嚇，點啊有離遠少少，嘢離遠少少靚啲。大頭得滯啊，唔係你要除個頭大得滯啊近。哇！真係好辛苦陰公呢啲。哇！真係太辛苦你啦！我影翻隻大鷹俾你睇先，影翻隻大鷹先。喺呢度買。佢可能攞起手邊隻猴。原來嗰啲箭啊乜鬼嘢都買埋。好啦，我哋咧喺呢邊。
係3位美少女。就喺呢度，呢度呢啲襪啊，呢睇下呢度，同埋呢個紅色呢度。係啊，要高定真。歪歪都唔得，歪歪都。好嗱，大家咧而家喺呢度咧同大家介紹咧，大家睇緊呢個咧係我哋民間好傳統嘅一種手工藝，叫做咩咧？叫做套式印刷啊，套式印刷。咁即係講得簡單啲，呢幅畫上面有幾多種顏色，就要用幾多塊板嚟㗎？一塊板只印一種顏色。嗱，而家睇下印緊呢個大紅色，咁呢個畫上面所有大紅色嘅部分喺呢個板咧就突出嚟㗎，其他顏色就係凹嘅。有呢個大紅色，但係印藍色嘅時間咧，藍色就係凸出嚟㗎，其他顏色就係凹嘅。大家會覺得好奇怪，我哋呢個師傅咧點解次次咧都印得咁準咧？你睇嗰個，你睇嗰個雀仔嗰個嘴嗰度啊！嗱，呢個雀仔嘅嘴咧白色㗎。你睇下。哇！你面誇張啊！係啊。好似素描咁樣。係啊，影翻晒出嚟啊！佢就係咁指咗佢。嚇？叫做有路經此地啊嘛。點解次次都咁準咧？即係因為路經此地啊！嗰個位置就 set 定咗㗎，即係佢第一次教嗰時間。哦，搞掂啦！每一次咧，只要掹過嗰個紙嚟，掹直咗，鋪落去就係嗰個位啦。喂，你們做完生意沒有哈？哎，做生意啊，嘿，很好吃個花生，嘿，很好吃啊。那兩個，這個是賣花生，嘿，那個是 Andy 哥哥啊，最漂亮的男孩子，嘿，哎，跟住我們來，跟住我們來。喂，佢真係走埋嚟上機 ，Andy 啊！好鬼凍嘅手佢。啊！見我揸機車走都走唔切。係飲奶啊！過嚟啊！好凍啊！我哋入邊好凍啊！唔入去得唔得？喂，我影低你嗰個飲奶款。哇！好亂啊！佢呢件嘢真係好鬼亂啊！唔得，擋住塊面，凍唔到啊！哇！指日咧，哇！你真係好凍喎，唔係講笑喎，你一手冰嘅。係啊，腫曬有紅有腫啊！你睇。唔係啊，你件衫啊，有件冷衫遮住隻手都，我都覺得凍冰冰嘅，黑落嚟咁鬼勁啊！你凍到。係啊，好凍啊！快啲攞翻件褸着啊！哎呀，頭先我嗌你去行李箱嗰度嗌開俾你。哦，唔爭就飲一陣啦。而家咪仲死。等陣我哋坐幾耐鐘頭車食飯㗎？啊？呢個絲咩船啊？好靚好靚，絲源。嗨，嗱呢個就係靚女傑啦嚇。喂，睇唔睇到啊？嫦娥奔月啦！什麼叫嫦娥奔月啊？嘿，這是我們四個美少女就是啦。喂，你快啲解釋啊，肥 van！肥 van，最苗條的 van，不是肥 van。楊貴妃呀，你是楊貴妃啊？楊貴妃好定不好的？大美人嚟嘅楊貴妃。好的，有胸部，
是種的是乾的，奸啊！是乾的，你又扯住幾粒俾你講。西施咯，你就仲頂冇電啦！西施係咯，頂唔得。我啲海馬冇乜龍眼動物，全部海邊嘅動物。大家睇到海馬未啊？海馬啊，釣魚、海魚咩飛魚、海螺，都係一個魚嘅嘴嚟嘅，睇到嘛？係每一個角都係一個魚嘅嘴，呢個就係小魚生嘅特色啦。OK， 好，大家見到我哋咧呢個小魚山咧就係咁高㗎啦，呢個就係山頂，呢個就係小魚山嘅頂，啊呢個就係頂嚇。咁咧我哋俾大家呢個就係外國嘅係啊，唔使好多人手啊。小心，我捐吧啦。呢個係青島啤酒廠啊！你講啊！而家入緊去青島啤酒廠啊！哇！即係可能呢個係舊機啊，嗰個係新機啊。嗰個係新嘅，係啊。呢個包裝咪慢咯，嗰個包裝幾大。係啊係啊。誒姐姐可能呢個係舊機，嗰邊係新機，新包裝特別死又慢啲嘅。係啊。係啦，慢啦。哦。
哇，好清晰，好靚。呢度咧就過冷河嗰度。啤酒廠啊，青島啤酒廠。嘿，呢度就係青島啤酒廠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嗯。比較切一切嗰啲腿就冇晒啦，我哋嗰邊包裝。因為大雞大腿去包裝。我有問題啊，剔咗啊！換啊，整完啊，一路入落去喺嗰度已經針啦。係啊。唔該。沒有了。